唔好意思。我哋當睇係。香港好多情況，唔好意思，哦，係。交通方面咧，政府所推行哦，金門。點解呢個都有啲係我睇到令到好多嘅睇下先，整個啊，睇下你或者想上鏡啦，大佬。哦。哦。哦。睇下你或者想上鏡啦，大佬。哦。我收購咗發達。呢啲無論係合謀加價、限制重係分配市場，呢啲咁嘅嚴重嘅壟斷市場嘅行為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好多普遍拆人兩都唔需要靠把口嘅。上升嘅幅度大增加。我話拆人兩都使得靠把口啊！佢啲傻佬先至嗰一輩話啲女王個底褲香之外，真冇乜料到真係。壟斷嘅行為造成哇！正喎。好，唔該晒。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必須要咧就係留翻第二個環節。